咁我就揾條幼啲嘅線嚇，幼啲嘅線咁啊試夾一夾，即係嗰次嗰條片 LG 電視機嗰條片咧夾呢啲頭，咁我就開皮啦嚇，開皮。咁呢啲鉗好好用嘅嚇，呢啲鉗好用又唔係貴。咁cameraman 可能你 focus 近少少呢個位，因為咧其實呢個鉗咧呢把藍色鉗咧就做兩個動作嘅，一壓嗰陣時咧外邊又壓住黑色膠，裏邊呢個肥啲咧就隔住個電線咁嘅嚇，電線咁啊壓住佢嘅嚇。咁呢把鉗咧好鬼衰嘅，呢把鉗就講呢把鉗咁啊又 zoom 近啲喎，唔知 zoom 到。其實呢個咁嘅機關咧兩個 layer 嚟嘅，兩浸嘅嚇，一個裏一個外嘅嚇。咁啲大陸佬做呢啲鉗咧又唔係貴喎，百幾蚊把嚇。咁啊個型號呢個型號 SN2549，唔知我記得好似買100蚊定90蚊，我唔記得咗。咁唔知攝影師拍到啦，咁個方向叉仔向裏邊嚇，叉仔向裏邊，咁露翻個餡出嚟，即係嗰個唔係壓嗰位露翻個餡出嚟，咁半揸住佢，線手啊嚇，半夾住佢，咁喺呢邊咧就將條線就懟入去。我揾個肚腩頂住個把鉗先啦。即係如果阿老友冇上嚟咧，一個人拍唔到噶啦。夾咗少少位，等佢唔好走位先。藏喺呢個坑度。小心自己手指。壓落去，見到嗰個釘位喺翻度冇咩嘅。純粹嗰個坑咧壓住內嗰兩度。數1、2、3，一壓一放，攞翻出嚟。攝影師就鬆近啲啦。開睇下得唔得啦？推唔到。見到壓咗兩個 layer， 一個裏邊，一個外邊。裏邊就電線啦，外邊就塑膠。見到好牢固咁壓住咗咁就可以做到呢個冷壓咯冷壓跟住就懟翻落去白色嗰個塑膠度，再懟落電視機度OK 嘅啦。其實呢啲就係壓線嘅方法，非常穩陣嘅你唔需要再手痕焊石噶啦，壓得非常牢固噶啦好啦，阿助手幫我拎住個 cam 咧，我就好安心啦。助手琴日就試完個 NVIDIA，佢話非常開心，嗰啲黑位啊、detail 位啊，非常 detail。我講部機未煲㗎，噼里咔啦你煲下先啦。好啦，呢個 output 條線焊喺底板度。input 條線咧喺呢度，去呢個兩個預先嘅做好嘅線耳。點啊？揸呢啲線咧，夾呢啲咧，就一定要大套，唔係大袋，唔係大套，係大袋即係黐線。大套先套咗套內先。好多時都會唔記得大套嘅唔記得大套咧，你吉內咧冇問題嘅但係你唔帶套吉內咧，萬一短路咧就好麻煩任何現實生活都好，最要帶套嘅。好啦，帶套先。呢個就我唔知咪叫線耳定叫 R 叉定咩啦。我習慣買電力嘅，即係原生銀色嘅有啲金色嘅。金色都係用銀色再電鍍上嘅。我就除非佢係古河出嗰啲我買啦，但係你唔係古河出嗰啲不明來歷嗰啲咧，我就唔會買嘅。而家開皮習慣啦，開大概4mm 到，4mm 到一氣呵成。見到點解開咗個套中有套咧？呢啲逢係
交流電高壓嘅線咧，包括古河都好咧，呢啲大陸牛都好咧，佢都係去做 double isolation 嘅嚇。咁啊兩浸嘅絕緣體嘅嚇，咁所以唔好話啲大陸牛唔得啊嚇，大陸牛都交足功課俾你嘅嚇，咁安全嘅規格啲嘢。咁啊再望清楚帶套未？帶套安全啦。咁啊都係啦，咁啊攞翻把鉗出嚟先，咁啊又攞個肚腩頂住佢，咁啊又逆壓冷壓，係啦，咁啊夾呢個先啦，咁啊又係呢把鉗，又係呢把鉗出兩次長啊嚇，咁啊百零蚊定90蚊就真係唔記得咗啦。咁啊，習慣揾個肚腩頂住佢先，咁佢攝佢埋去，咁啊壓住佢，咁啊數1、2、3，壓咗啦，壓咗推面爐啦，壓晒佢啦嚇，咁啊好牢固穩陣噶啦，咁啊個套喺裏邊，個套唔好反轉方向啊，到反轉方向就等於0噶啦又嚇。咁啊，搞完紅色搞黑色，咁係啦，擺好個形長先，擺好個形狀，咁啊又揾個肚腩壓住佢。咁啊，大陸咧呢啲咧上機做又好方便，白咁啊！我曾經喺香港國際電子展秋季冬季嗰個以前咁啊見過有國內嘅廠家咧。喺4樓嗰個館啊，直情咧成部呢啲機擺出嚟，話喺度，哇機關槍咁咁示範啊嚇！睇呢度歎為觀止。咁啊問佢幾多錢嗰台機？咁啊嗰台機6尺長咁啊，做晒動作10幾皮，10幾萬。壓完咁 OK 啦，咁啊度一度個內左，咁呢啲內左好低嘅，內左好低嘅，咁啊度下我哋嗰啲古時叫，咁啊攝影師影緊他標嗰陣啊，睇下有冇內左，咁啊縮支標棒先，咁啊5蚊呢個標用咗好耐啦，因為跌得多10幾盎。即係有內左，即係夾到導通嚇。如果嘢夾唔到導通咧，咁啊係無限暗嘅，咁啊夾好咁 OK 啦。咁啊，最後一個關卡，大家都好中意玩嘅上套，擸翻落去，冇心邪啊！我擸翻落去，咁啊點解咧？唔看咧，夾咧？咁你看都得嘅，咁啊冷壓，咁啊個接觸面係大啲咯，看都得，接觸面大嘅，咁你看有看好處，夾有夾好處，咁你各施各法咁啊喂，擸得勁一滯，退翻啲。咁啊搞掂啦！咁個底線落焊個線衣喺度咁啊例牌菜咁啊出咗去啦，咁出咗去，插呢度啦咁我陣通電試呢塊板嘅，但係最尾都係今日都交唔到俾阿紅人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德發行禮拜日唔開啊，Mr. Audio， 咁咪漏啲咩？漏咗而家就呢部機做好㗎啦，漏咗個輸出就去呢個航空插嗰一段漏咗嗰一段，點算咧？咁冇得點算㗎啦，冇得搞㗎啦，咁等佢開門咁放工去買，咁買嗰段，其實嗰段都好挑戰性㗎啦，見到都幾短啊嗰個行程一寸都唔夠，咁一陣再抄有冇啲勁抽嘅單支筒，可能我今次焊條單支筒攞去玩下先，咩料先單支筒
哇堅啊！好停機。咁啊，跟住就組裝焊接嗰個IEC 座，咁啊虎河 IEC 嚇 FI03鍍金，咁啊直接焊接喺呢個 soft star 上面啊，零接線啊，咁啊落石，咁啊當然啦，你落之前你就試好晒部快板係着嘅，咁你見到比任何嘅接觸都更接觸。以前有啲師兄講喎，啲石咧，如果用石做接觸面咧，啲石聲啊嚇，有啲石嘅聲，帶石嘅聲，我真係聽完之後我都一面茫然啊！咁你用線又有線聲嘅啦，你用銅線又話銅線聲，銀線又話銀線聲，唉咁啊五花八門，咁啊焊好咗。咁啊當然你試好晒先啦，咁我就到尾都會試嘅。咁啊，去到呢個位咧，我會噴一隻唔全電㗎，透明保護漆，即係所謂三防漆嚇。咁你噴之前咧，你要冚住呢個白色 socket， 因為如果咪你連嗰啲針都變咗絕緣咧，我插條 control 線落就唔着㗎啦嚇。咁呢條就係三防漆嚇。咁啊，電子零件防潮絕緣嚇。防 UV 啊，好似話唔知啊，我唔知，我搞到好似透明模型油咁。問下福姑啊，福利啊福姑，咁啊噴呢個位嚇，咁啊做晒先嚇 ，OK。咁啊，跟住最後轉呢個面板開關掣，咁呢個開關掣輕觸式開關掣，細電流㗎，有啲人攞嚟開大電流，咁啊真係我就搞笑啊嚇，咁啊自動回彈嗰隻嚟嘅嚇，咁啊轉呢啲窿咧。12mm， 咁啊你唔能夠一次過轉12mm嘅，咁啊由細到大，如果唔係你一開始轉12咧，會個窿發啊，同埋有機會轉出嚟三角形嘅嚇，同埋最發到啊打飛機，我哋叫即係成支嘢飛咗上去咁好麻煩。咁講下開關掣，咁啊好美觀嘅嚇，咁啊專登為咗佢嗰時呢塊板。咁啊焊線，咁啊唔使焊呢度，咁啊好美觀嘅。咁好啦，咁啊預先做一個導孔，咁啊由細到大咁轉，慢慢轉，唔好急。咁啊攝影師，咁啊麻煩你啦。咁啊收實佢，咁啊轉，慢慢轉，慢慢轉，慢慢落。穿咗，停咗佢。咁啊又換第二支粗啲嘅，如此類推，直到去到12為止。咁啊，趁呢個時間多謝啲老友嘅咁啊個老友啊幫我整一個 stopper 咁啊轉，咁啊個 stopper 好有用嘅，有時轉啲好要計算深度嘅嘢咧，咁呢個 stopper 咧就可以知道咧落幾深就頂住嘅，咁啊好有用嘅咁啊多謝個老友，多謝阿 Gary 同埋多謝阿豪仔咁雖然你哋未見過面。咁啊，其實呢個 workshop 咧，都有好多老友記咧，幫手咧去做一啲設定一啲 set up 嘅，咁啊一條友啊搞唔到咁多嘢嘅，咁我攞啲電鑽出嚟先，咁啊睇下邊隻係12先，咁啊呢個 shot 繼續行緊個，就係，攝影師終於講聲啦，終於出聲啦，攝影師唔係啞嘅原來，好呢支12。喂，攝影師講下，喂，你攞咗個 NVIDIA 翻去試
講下呢啲心得喎，你翻去煲下之後啊，自己理喎。係講兩句啦嚇，咁黑位係好咗，咁樣。淨係黑位好咗啫，其餘冇啦。另外聲咧係好嘅，但係咧就我同你提過啦，嗰個背景音樂個節奏感好咗，咁同埋咧一啲微弱嘅聲音咧係清晰咗嚇。咁呢個你唔係呢個就你要留意先感覺到嚇。即係要分析力高嘅架撐先得。係啦。咁即係如果屋企用緊3巴，唔好屈飛啦。我未試過。咁啊唔好停機啊！嚇，接下來咧就大家都想我睇我嘅表演，料料。嗱咁你睇下，如果未料之前咧，見到啲突出嚟嗰啲啊，啲未料嘅，咁你料嗰度先，慢慢料，因為咧料你如果唔夠力料咧，料出界咧一刮咧呢把刀嚟一刮咗喺手度咧咁就哎呀真係慢慢料，見到冇晒。咁呢把嘢叫咩名我真係唔知，以前啲老友剩落嘅嚇，慢慢料。咁啊由於嗰把鑽喺呢度落咧，咁相對嗰個披風少啲嘅。咁啊料呢度都係啦，料一出界咧刮花咗面板咧，咁就真係咧又少一部機。咁啊料好啦，料見到佢斜位嘅，變咗有少呢個淨斜咗嘅嚇，唔知睇邊度個斜位啦嚇。好啊，料完啦，下一步做咩咧？下一步安個掣，嚇，係咪咁向啊？定咁向啊？定咁向啊？定咁向啊？嚇，咁向嘅，係，梗係向上啦。向上。咁啊，跟住用鉗啊收實佢。好啦，要上好呢個掣，咁啊個一字向上咁啊美觀啲嘅。咁啊點解要攞他標出嚟咧？其實呢塊板 layout 嗰陣時咧，咁我嗰條線咧就四條線嘅，咁啊兩個就係掣 switch， 另外兩個就係 LED 嚟嘅。咁你要度翻究竟邊個係個 switch， 邊個係 LED， 咁你亂咁按咧，你又唔知嘅。咁啊度下啦，呢兩個係 switch 嚟嘅，咁都係塊底板咧，就咁樣看，咁樣方向看落去。因為球星咧就安裝嗰時就扼到隻腳。咁點解你會看到底板咁樣咧？因為如果你唔看底板咧，你走去就咁看落去咧，你條線又要掉揈，又要帶熱縮膠，又好鬧交。咁你咁樣做咗佢之後咧，就穩陣好多。咁你條排線就咁看呢度得啦，係咪方便好多咧？咁呢個開關掣嚟嘅，用個開關掣嚟嘅。呢個3個 LED 嚟嘅，咁啊兩個是但一個，因為最初做呢個掣，訂呢個掣嗰個人咧，就訂咗2批 color，咁啊有啲反轉，因為嗰粒係 bi-color LED 嚟嘅，
咁啊兩隻腳2粒 LED 反接，咁啊做咗嗰2盞燈出嚟嚇，唔同方向入電咧就會有唔同顏色出嚟嘅。咁我看好咗嚇，好啦，咁跟住最緊要咧信仰標誌，信仰標誌好緊要嘅啊！一部機怎可以沒有牌子咧？咁樣嚇，信仰貼紙 Analog Sound，我都係嗰句噶啦，你唔中意，你翻去見到硬眼硬耳，你唔中意搣咗就得噶啦。咁啊 E 同 U 中間咧就係分鐘嚟嘅。咁啊，如果心冇雜念咧，就應該黐得正噶啦。弊出事，斜咗少少。啱啦。咁啊 Analog Sound 咁啊，中間啊，咁開關開正。咁呢條咧就係開關同埋呢個 LED 嘅 control 線嚟嘅。咁啊唔使用靚嘢㗎，唔好走去迷信 OFC 啊、古河啊、乜嗰啲嘢，冇搞呢咁嘢，冇呢啲嘢嘅嚇。咁啊〜快睇翻我自己心知肚明啦。呢2條就開關，呢2條就 LED。咁啊個掣呢度，咁啊喺度捐上嚟啦。咁啊大概中間呢個位預疏少少啦。預多少少，咁啊太長又唔好啦，太長，太短又唔夠啦。太長都唔夠嘅嚇。開多咗，一陣會剪翻短嘅。咁多就夠啦。咁跟住咧，呢2個開關啊嘛，呢2個 LED 啊嘛。咁啊，焊呢啲線最緊要就係你個位方便你焊，即係方便你就手，咁 OK 噶啦。咁啊，因為剛才都講過啦，做呢個掣嗰時咧，個 LED 究竟邊個係藍色，邊個係紅色咧？咁啊，個老友嗰啲嘢搞錯咗嘅。咁我跟住成日同佢講，我每次用呢個掣，我同佢講，每次要做呢個掣，我諗起我老友嘅1/2機會。究竟幾時用紅色，幾時係開機藍色咧？咁啊，係一個賭注嚟嘅。錯咗咯，掉佢咯，冇問題嘅。見到我啲手工，哇，幾叻，幾好手工喎，KK。咁啊，焊線焊得多得㗎啦。咁你以前第一份工又要砌 sample。有時又要落拉，乜都做過。第一份工啊，我要真係奉勸啲年青人，第一份工不妨揾一份辛苦啲嘅。你學咗啲技能咧，咁你以後就用得着。咁當然啦，即係成日講啦，大家利是，
唔通成日走去做女仔咩？做呢啲咁嘅嘢咩？係咪先？冇人都中意做呢啲咁嘅做呢啲咁嘅線㗎，係咪先？日日嗌你喺度做條線啊！咁好啦，砌完啦，咁一陣就通電，開咗機，咁啊未爆炸，阿攝影師用電載，咁11.8伏，1.99A 嚇，咁冇撈頂嘅11.9伏嚇，又係 drop 咗0.1伏。咁我就會解釋點解 drop 0.1伏嘅，同埋點樣解決呢個 drop 0.1伏嗰個問題嘅嚇。咁我覺得喂，你咁渣嘅 drop 0.1伏啊，咁其實係有5個因素影響咗我 drop 0.1伏嘅嚇，我就會詳細解釋嘅。咁啊呢度幾多啊？46.3。咁呢度 input 幾多火啊？11.8乘1.99A， 咁我攞個計算機出嚟嚇。23.4除47，個 conversion rate 咧成擔嘢啊！呢度見到嗰擔嘢啊，連埋啲牛連埋成堆嘢咧，50%嚇。咁我呢隻牛咧就100 VA 嘅輸出，咁佢攞咗47嘅啫，咁啊綽綽有餘有找好多嘅嚇。咁啊呢條線嚇，咁啊就咁樣。咁我就講解下 drop 嗰0.1伏個可能性啊，可能性第一，呢份線路渣咯 ，K K Sir 渣咯，份線路嚇 ，K K Sir 渣咯，大家都想咁講噶啦嚇。咁啊第二焊點。呢個焊點有損耗，呢個焊點有損耗。第三嗱1、2、3，第三就係呢個焊點有損耗。第四呢個焊點有損耗。第五呢個螺絲去到呢一個 DC 頭，究竟個結構係呢條銅片啦、薄 hit 啦定點樣咧？冇人知，要鋸開呢個頭先至知。咁綜觀呢5個強烈因素，就導致 drop 咗0.1伏嚇。咁好啦，坊間啲人點樣解決嘅咧？或者啲行家點樣解決咧？咁你留意大家啲人咧做嗰個 LPS 咧，攝影師影到呢堆嘢啦。你會見到我係冇任何嘅 VR 嘅，即係 variable resistor 去做 setting 嘅。咁我真係要決定嗰支個12伏。個 LT3045個輸出電壓咧，我係靠呢兩支固定電阻去做嚇。咁呢兩支 surface mount 電阻去做嗰個輸出嗰個電壓嘅嚇。咁呢啲全部係0.1% 低溫漂10 ppm 嘅電阻嚟嘅嚇。咁低 ppm 啦嚇。咁講解下先，講下啲叻嘢先。輸出粒電容匿咗呢度，啱啱冇避晒所有位嘅。咁有一個方法係可以解決嗰個，有2個方法啦。第一3個方法，第一照直同個人講，喂，係啊 ，drop 0.1啦，因為呢堆嘢問題。咁睇下佢 buy 唔 buy 你咁解釋啦嚇。咁當然啦，你唔能夠為咗一啲應酬而走去咁講嘅。咁你講得通人㗎嘛。咁其實咧，有2個方法解決嘅嚇，咁唔好影個畫面住。咁第一個就係照龍已經講啦，第二方法就係你咪加支 VR 咯，你咪駁2A 撈頂咯，你咪跟住調咯，調到呢度出12，咁咪 happy 咯。咁問題就係你唔駁撈頂嗰陣時，你唔係12嚟嘅喎，你可能12.2啊、3啊，咁視乎你條線粗唔粗，嗰啲中間嗰啲接口多唔多，唔知嘅喎嚇。咁你到時咁你又嗰個人點同個機主講咧嚇？係咁㗎，咁先夠發燒啊！嗱，我哋其實我哋做 linear power supply 咧，最早期遇到一堆人，當佢半桶水自己都解釋唔到個原因嘅時候咧，佢就話係啊，咁先夠發燒啊！係啊，我好驚呢啲人嘅，因為點解咧？
你任何嘢咧，你度電壓、度電流有標有成咧，係一個固定可靠數據。當你一講咗話呢樣嘢先咁樣做先夠發燒咧，你係離開咗個科學理論啊咁先夠發燒。咁你冇一把尺去做嗰個基準嚇。咁例如話喂，我 Pulsify 會幫你調聲咁，你點調咧？調啲咩聲咧？點為之調聲咧？咁好多呢啲咁嘅銷售手法嘅，咁大家都要注意嘅咁我就學術派，我一定係數據行先嘅。好啦，咁去到畫面，咁真係要解決呢個 cable drop 嘅方法咧，其實係有嘅有 analog device 咧有粒叫 LT6110 cable wire drop compensator 直接喺呢個穩壓線路度嗰兩支 feedback 電阻去搞嘅。但係當然咧，呢個 IC 有個極限嘅，佢只能夠處理 3A 電流嗰陣時一個補償。佢會好聰明，你知道你後邊嗰堆嘢咧，嗰個 loss 咧個 loading loss 咗個 cable loss 咗幾多嘅，佢係喺度跟住 adjust 翻呢支電阻咧，去改你個 output 嘅。譬如你 cable 係 loss 咗0.1 W嘅，佢會呢度 adjust 翻你個 bias， 去翻呢個電壓提升翻0.1 W， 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呢個 IC 可以做呢樣嘢都好貴。真係有好固執、好需要嘅話咧，咁我係會可能考慮，但係未必會做喺下一個版本咁即係講就係冇講，但係咧都良心啲講啦，係有辦法解決嘅其實個 theory 就等於一個動態 VR 佬啫嘛，喺度調啫嘛你撈重咗，我咪調翻高啲俾你咯你一冇撈定嗰時，我咪自己變翻低啲咯大家望落個數字咪大家舒服咯最多3A 電流係咁多。最後就喺個盒度揾到啲純銀粗嘅線看落去個 output socket 度。咁呢部機砌完啦用咗比較貴價嘅 AMRG 材料，Reed 馬電容、快程電容。Sony SCD-DR1 都用嘅特製電容。12伏2A，交俾阿紅人興士。連埋呢度咁粗嘅電源線。大家都關心㗎啦，究竟呢台咁要幾多錢咧？我未計好但係唔會太貴嘅。上次嗰台2500蚊，咁呢台其實你見到個分別就係爭咗電容啦，爭咗 AMRG 啦，爭咗快程嗰波電容。都係用2500蚊基數加上去，加翻啲 offset， 你都係預3000頭咁上下到嘅啫唔會太貴嘅合理價錢3000頭。單預告下禮拜就搞呢台啦，1開2。咁亦都會做一啲理想橋嘅一啲好處嘅測試俾大家睇嘅，密切期待下禮拜嗰條片。前講過呢個叫皇帝版啦，咁其實皇帝版對上仲有冇咧？再大份啲，太后版。會係啲咩 output 咧？一定係大功率，拭目以待。